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聖誕節啦，咁就祝大家聖誕快樂啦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聖誕節整啲咩食嘅。聖誕大餐咁，因為今晚就會同屋企人食聖誕大餐咁樣。講翻之前牛肉麵啦，咁有好多人就同我講話太長啦咁樣。咁其實實情我煮咗成4個鐘，我將4個鐘嘅 condense 到1個鐘咁樣。咁可能都唔夠短，咁我再整短啲啦咁。因為有人又話唔好想聽我啲爛 gag 咁樣，咁好啦，我唔講咁樣。咁所以今次呢條片咧，我哋就我基本上講嘢嘅時間就呢度嘅啫。一陣間都同大家 go for 我嗰幾味餸，即今晚會食嘅菜式。首先咧，第一味咧就係一個 Costco 嘅蝦嘅沙律啦，咁樣。咁我現兜我現成嘅 Costco 買嘅，咁我 OK 嗰個沙律冇問題嘅，所以我就費事自己整。其實買現成嘅沙律，Costco 嘅沙律仲平過你自己整，咁所以直接買算啦。咁另外主菜咧就有3味嘅，係咪3味？係有3味嘅。第一個就係三文魚，咁就係一個煎三文魚。另外一個就係燒羊架，法式羊架啲。咁另外第3味咧就係牛扒，燒牛扒、慢煮牛扒咁樣。然之後第4味就燒雞。跟住我哋再整仲有呢個甜品。甜品有聖誕蛋糕，同埋另外一個就係blueberry 同埋 strawberry 嘅呢個cream 嘅一個 cake 咁樣。係啦，我啱啱。而家就士多啤梨季節啦嚇，支持祖國貨啦嚇，呢個日本啊，我哋鄉下貨，香港人嘅鄉下日本，而家靚啊，咁同埋又平唔好貴嘅，點士多啤梨。仲有藍莓啦，我就用呢嚟整個 cream 嘅一個 dessert 咁啦。另外咧配菜咧就有菠菜啦，我會整個 cream 嘅 spinach 啦，另外就係一個 cream 嘅 corn 啦。就配同埋另外就係個主食方面就係用嗰個mashed potatoes 咁樣。基本上成餐聖誕嘅餐咁樣就嘅內容就係咁多。咁一陣間我會因為我唔會一條錄晒，因為太長。我呢一餐飯整6個鐘嘅。所以我先會拍。咁一陣再將啲片連埋一齊，咁再俾大家睇。首先個次序就係咧，永遠都係攞嚟做以前做廚房都係咁啊，就係甜品先做嘅，甜品做咗先擺喺雪櫃度。咁嗰啲頭盤、甜品、冷盤做晒先，準備晒先。咁熱盤咧就係用唔同方法煮，例如話羊架會慢煮嘅，牛扒都會慢煮，魚咧就係煎嘅。咁另外隻雞咧就用呢個咁樣咧氣炸鍋煮。咁咧就可以同一時間整幾味嘅，咁就唔使驚話整完一味就另一味就凍咗咁樣。咁大致上嘅程序係咁啦。咁我一陣間開始我會每做一味我都會錄低，咁錄完之後就俾大家上網大家睇啦。OK， 好。呢個隻雞啦，想醃咧，我咧就會用呢個醃料嘅。咁呢個醃料咧就係我係喺Costco 買嘅，香港都有啲 super 我都見過，不過冇咁大間嘅。呢個係 Montreal Chicken Grill 啦，就係呢個醃料。入面乜都有嘅，咁所以就唔使再撈嘅，咁好 ready 噶啦咁。OK， 咁首先咧就要將隻雞又攞出嚟啦。雞就洗乾淨佢啦，咁然之後香港我可以叫街市幫你咧斬緊佢，因為我唔使用咁多嘅，其實即係啲部我哋唔會用到嘅。但係如果香港嘅話就都可以咧，可以叫人幫你整就整啲部位佢啦。好啦，首先就要將呢個我哋又唔會用咯。頸我哋唔要噶嘛，咁我哋就要切咗一頸佢。盡量唔好切爛個皮啊。切一頸，基本上我就用呢個部分嘅啫。跟住 pat 啦 ，pat 唔要噶啦咁。pat 唔要，覺得呢啲位我都好污糟嘅，你可以整走佢冇問題呢啲，因為自己食啊，我即係乾淨啲好啲嘅。
個雞攞油，唔中意雞攞油可以撇咗佢，冇問題嘅。咁入邊你睇下入邊有冇嘢啦，入邊冇嘢嘅，咁可以準備醃㗎啦。咁醃呢個有啲技巧嘅，首先咧就我哋啲牛油啦，咁我哋就攞牛油先。好啦，咁我哋攞牛油啦，咁就首先就要將牛油搽滿晒成隻雞先。嗱，呢個一定好重要噶，即係一定要將牛油搽勻晒成隻雞上面，因為啲葉我哋想啲牛油幫手咧 stick 啲葉喺上面，咁啊搽勻晒佢。好啦，咁我哋搽牛油之後咧，就要搽呢一個醃料啦，即係香料。嗱，好啦，我哋搽油之後就搽香料啦。咁啊，好 generous 咁滲落去得噶啦，唔使再慳嗰啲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醃完啦，咁我醃完啦，咁我哋咧就呢個位咧就呢個雞嘅位塞個檸檬係咁，咁又香啲嘅咁樣嚇。咁然之後咧就要好啦，咁我哋塞完檸檬入去啦，咁然後我哋咧就要做一個步驟，咁基本上就要綁隻雞佢，咁你綁佢咧就係等佢會好啲嘅味會咁基本上咧。就係咁樣反轉佢綁，背面咁樣綁。咁我哋就綁住隻雞佢，跟住咧，係點啊？咁我哋綁完隻雞之後，咁就基本上可以擺到噶啦。咁有一個葉，咁鋪翻啲料喺上面咁有一醃一陣先。OK， 咁隻雞嘅前處理我哋做咗，咁我哋之後就做第啲嘢。好啦，而家處理隻雞，而家整埋牛扒去。咁牛扒呢度啦，咁呢一塊係 rib eye 嚟嘅，厚㗎，好厚嘅 rib eye stick 咁樣。咁我就擺喺 room temperature，咁佢整嘅時候就容易啲嘅，即係會容易熟啲，同埋會個味道好啲嘅。咁我哋用呢一個就係Montreal stick 嘅 stick seasoning 啦，即係又喺 Costco 買嘅嘛。咁香港都有嘅，喺 City Super 啊、Taste 我都見過。咁呢隻幾好嘅，呢隻葉做慢煮又唔錯嘅。咁又滲上啦，即係可以好 generous 咁滲上，都唔需要太過計較嘅，滲上得㗎。因為一陣間咧，大多數啲 season 都冇咗嘅，咁所以就唔需要太計較，咁擺上得㗎。好，咁我呢個牛肉醃咗啦。咁我醃完之後咧，我哋做牛肉同做羊架嘅方法一樣嘅，都係用慢煮方法嘅。咁一陣我同大家睇下點樣整先。我而家再整埋個羊先，因為羊比較複雜。呢個係羊啦，今晚用嘅羊。呢個咧係法式切French cut， 但係實際佢未做好嘅。咁理論上咧，而家呢一紮肥膏你可以唔要嘅。基本上正路嚟講咧，就要連呢個位都切埋嘅。咁但係我又唔想嘥，因為呢個有啲肉喺度啊。咁我就咁焗咯，焗完之後就切出嚟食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一般間靚嘅餐廳、高級餐廳，佢都係會將嗰個骨個位切咗出嚟嘅。呢塊肉就係呢個肥膏都切走埋。咁但係我今日都我費嘥嘢啦，係啦。咁即係如果想靚啲，切埋呢個位咯。但係就我冇需要呢個都。OK，咁醃佢啦。醃呢一個咧就唔好用呢 stick spice 啊。我係用鹽同胡椒粉嘅啫，即係羊啊！有啲人話唔係喎，唔係加咩 rosemary 嘅咩？我就建議就唔好，因為第一我呢啲羊咧就係澳洲羊、紐西蘭羊嚟嘅，因為佢本身就唔係好酥，咁所以就唔使用到
即係咁重味啊，鹽同胡椒就夠嘅食到。咁同埋我哋一陣臨上之前都要俾個汁佢，都要俾個紅酒汁佢啊。咁所以鹽同胡椒會夠嘅。咁有黑胡椒咧，又有咁黑胡椒嘅真係都係啦，都係可以好 generous 咁啊！有啲人咧就話嗱，呢個 fat 要揩幾刀嘅，咁等佢啲容易即係一陣我煎嘅時候容易啲出嚟啊！咁我都揩幾刀呢度，咁啊容易啲出啲油出嚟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就都係冇需要，因為本身 French cut 咧佢已經將好多嗰啲肥膏啊啲幫你整走晒嘅，所以其實都冇呢個必要。但係你中意嘅可以揩幾刀咯，咁即係好似揩車埋幾刀咁樣啦。咁就一陣整出嚟嘅時候就我哋一陣再撕入去，使啲油出得快啲咁。好，搞掂啦！咁而家咧我下一步就要將佢咧入真空袋，好耐就由得佢喺度慢煮。咁擺都得㗎啦，因為我校溫度係53度咧，咁基本上係咯，你就算擺2個鐘佢都唔會過熟嘅。咁慢煮好處就喺度啦。咁你唔好擺太耐佢真係全熟嘅。即係算大即係你超過50度嘅話，佢都會全熟。但係其實我即係你唔好我都係擺個零鐘嘅，咁所以都 OK 嘅。咁嗰個熟度應該冇問題。咁最緊要就 make sure 水係浸過晒啲肉啦，咁咪其實就 OK， 擺喺度啦，唔使理。即係科技真先進而家。好，雞牛羊都煮咗啦，咁整咗啦，咁我哋可以整下其他配料先。好啦，咁咧就經過一個下晝咧，其實有啲嘢，因為今日整嗰啲嘢啲時間耐嘅，咁經過一個下晝啦，咁啲嘢都差唔多七七八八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個肉啦，即係呢個牛肉啊，同埋嗰個羊肉基本上整好㗎啦已經。咁啱啱好嘅，佢就啱啱好medium 嘅，即係 medium rare 咁咧嘅狀態。咁同埋呢個羊啊都已經整好啦，都係 medium rare 狀態。咁我一陣間就會煎翻熱佢，煎翻香外表，然之後再打埋個汁咁樣。咁然之後咧，我雞都煮好㗎啦。我俾大家睇下啦，呢隻雞已經煮好㗎啦。咁我用氣炸鍋整嘅，咁基本上係氣炸鍋180度，大概30分鐘之後咧反一次，再加15分鐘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咁我哋首先咧而家將咧呢隻整好個雞擺上個盤度先。嗱，我已經 set 咗個盤喺度，俾大家睇嗱，個盤已經 set 好咗喺度啦。咁而家可以將隻雞擺上去。咁一陣間呢邊會擺羊肉嘅，呢個擺雞咁樣。最好煮佢金黃色先，然之後落少少白酒落去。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啲 drippings 倒埋落去啦。
油都係繼續煮。跟住咧就係加麵粉，因為gravy 要厚嘅，要少厚厚地咁樣，我哋加麵粉落去。咁啊，睇你中意厚嘅程度嘅啦，即係通常就即係隨意啦。我好難好 exact measure 唔俾你，因為即係呢啲隨意嘅啲嘢。嗱，跟住呢個步驟好重要嚇，跟住你 gravy 咩顏色就好取決跟住呢個步驟。記得要炒熟咗個粉之後先好加湯落去，因為一大陣嗰啲麵粉嚟嘅，一定要炒熟咗啲麵粉先。如果想咧有翻啲咁多味嘅啦，加多少酸酸地味，可以加少少茄膏，但唔好落咁多嚇，因為如果唔係你成堆變番茄汁㗎啦。咁我繼續咁擺喺度，攪勻佢，炒香個茄膏。加湯啦。加雞湯落去，嘢喺度煮。我哋就個 gravy 就差唔多得啦，咁我哋咧就揾嘢隔咗啲渣出嚟先嘅，因為我哋想食佢啲渣，咁啊未得嘅。隔咗渣之後，我哋仲要加 cream 落去啊，所以未得㗎。即係所以隔啲渣出嚟先。我哋隔咗啲渣出嚟先，跟住再。啊，個 gravy 就整好啦，咁我哋一陣揾嘢包實佢 warm 啲住佢先 warm 住佢，跟住我哋一陣食嘢就可以用。咁然之後而家就煎個牛，跟住擺落去。抹翻乾嘅羊架先。因為佢入邊已經熟㗎啦，所以就唔使煎咁耐，就係最緊係外邊要煎香佢。我哋頭先校嘅溫度51度，即係51度，所以有空位俾我哋加熱嘅，加熱少冇問題。好啦，煎完之後我擺喺度。
我有啲 weight 佢，嗱我哋就要擺喺西人喺二邊先。聽唔緊要㗎啦，因為我就擺落去煎呢個羊肉。我哋將 fat 嗰部位油位煎走晒油先。咁啊唔使驚嘅，即係因為你肉幫你擋住，所以其實你手又唔會即係着火嘅。我哋煎到咁嘅款啦，啲油啊開始啲油可以出晒嚟啦，可以出羊油出嚟咁 OK 嘅。咁啊呢個黃色金黃嘅，咁 OK 嘅啦。咁我哋繼續煎埋其他嗰度。跟住咧，再煎埋底，佢就可以擺落去我呢個頭先啲雞一齊擺去嗰個 tray 嗰度。再擺喺個 tray 嗰度。呢個 tray 入邊有隻雞啦，同埋有個羊架啦。咁跟住咧就整個汁啦。嗱，我哋唔使咁多油嘅，因為太多油啦，太肥嘅汁唔好飲，唔好嘅。咁我哋咧就倒緊啲油先。我哋專登留翻 dripping 喺度，因為我哋一陣間咧要整個shallot sauce 去。咁嗱我哋而家整個 red wine sauce。咁啊，再加啲洋葱，有啲蒜頭。因為呢個係個 red wine sauce，shallot red wine sauce， 咁所以做法同頭先嘅 gravy 有少少唔同。咁啊，你見到啲嘢金黃色啦開始，跟住
住我哋就可以咧就落紅酒啦。呢個紅酒係台灣自己整嘅紅酒嚟㗎。煮嘢食一流嘅，因為夠平。唔好攞啲貴嘢，煮嘢食千祈唔好用貴酒。咁啊，好 generous 得㗎啦，呢個紅酒，因為我哋將 reduce， 主要係靠紅酒味。咁啊，係咁將 reduce。嗱，好啦，差唔多見差唔多乾晒，咁我哋就可以落嗰個湯啦。咩 stock 得，咩湯得嘅，其實雞湯又得，牛肉湯又得，同埋頭先我哋煎牛排用剩嗰啲 dripping， 所以可以而家都可以而家放埋落去。然之後我哋就落埋個牛油落去，落牛油，和佢。咁啊唔使結嘅呢個汁，記住，咁啊得㗎啦，其實咁就好好㗎啦，就唔需要結嘅啲，因為我哋配牛扒、羊扒唔使用結嘅，淋落去，淋少少落去，有啲味咁嘅啫，即係提升翻個肉味嘅，其實係呢個紅酒啊，可以將肉味提升。咁啊，味道 OK 啦，試過冇問題啦，咁啊熄火，然之後就好似用翻頭先嗰樣嘢，就係要將個之後我就隔起啲汁啦。基本上呢個呢個係個紅酒汁，做好啦。最大火，跟住加油。夠熱就擺落去。
聖誕嘅餐就整好啦，咁同大家講下整啲乜先。咁係啦，我盡量 cut 短啲啦嚇，因為費事整咁長啦嚇。好首先啦，呢有個蝦嘅沙律啦，咁蝦嘅沙律啦，咁跟住有個粟米牛油粟米啦，咁菠菜忌廉菠菜、三文魚。有呢個焗薯，呢個係薯蓉嘅 mashed potato 嚟嘅。咁跟住就頭先整嘅牛扒啦，咁我切開咗啦已經。咁你睇顏色，就係一個medium rare 嘅顏色啦，好靚嘅粉紅色。咁仲有個羊架啦，呢喺度影少少羊架啦。咁又係啦，好靚嘅粉紅色啦，睇下。仲有隻燒雞未切嘅，一陣出去先同屋企人切。大致上今日嘅聖誕大餐就整完啦。我要嗱臨同屋企人食飯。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嘅嘢食。拜拜。